環境嗰啲叫。啊，個魚缸真係好遠喎。係啊，不過喺屋企你可以搞其他嘅。我睇見佢好似個 S 型咁樣。啊！我馬尿屙到唔到大肚，係頭兩日，咁都聽到。頭兩日，身體幾日嘅習慣咗先係正常嘅。以前廣州嗰種生活嗰個。真係未試過咁早曬月光，咁早起身曬月光。我又早啲起身，即係兩家坐開，幫我做嘢，我瞓翻又做啲。點解唔知嘅？我已經習慣咗啦，我頭兩日攰咗，而家唔攰啦。好享受。而家仲要定時嘅，已經4點半就自然醒啦。我都冇。唔使鬧鐘。醒鬼咗啦未啊？係啊，邊使鬧鐘啫？我連鬧鐘都取消咗啦。幾醒啊！係第一日㗎。所以我發現太細嘅雲台唔夠㗎。你哋機重啊嘛，你機輕啊嘛。我原本嗰個好細個。咩腳着咩鞋？咩腳着咩鞋？後面要嗰啲雲台。分開買仲貴啲喎，勁嗰啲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嗰個雲台仲重啊。我呢個原先我可以反折㗎，但係唔得個雲台。就啊，重啊嘛你。細嗰啲唔得啊，唔喐啊。即係買到靚嘅就呢個價就重。係啊，喺度坐啊。路喎。係啊，你坐咗一次，高啲啦，要較高啲啊，要較高。唔好再俾喺前邊啦。前面好多。我啲頭髮嗰啲我琴晚先。你哋上面有一條鐵線啊，係咪有條電線啊？冇。呢度基本上冇電線。俾我知有條線經過嘅。我已經講咗冇所謂啦。整到咁多把。打路水晒牌嘅手做冇㗎啦。唉，第日自然醒咗早上去東湖睇日出。你咁，你咁高喺前面，我仲使點樣？唔係唔係大嘅，你諗下呢度字點啊？向嗰個東方攞俾。我唔坐高啲，仲有得睇嘅。係咯，我哋仲可以坐高2級都得嘅。嗰啲咧一定要較高腳架。我都幾高到最尾。坐就邊拍到啦。後座。好似開新聞發佈會嗰啲記者都嗰啲咩叫娛樂記者，狗仔隊，係啊都要。